喺基發小學讀書嘅時間咧，我係開心嘅。一方面住喺我哋啲街坊，即係住喺觀塘區，唔係太遠。咁我而家可以咁講，耐唔耐真係有時間咧，都會揸架車自己翻入去喺附近咧，都我哋叫回憶一下當時開心。因為我講翻學校以外嘅先啦，學校以外我哋通常放學咧，就一係去和樂村啦，即係今日仲喺度嘅和樂村啦。另外我哋都即係你知道學生中意食零食啊。而家好似我唔知仲有冇零食，但係我哋當時咧就印象中都仲有啲零食嘅小店。呢個係亦都去同學屋企度玩啦，打乒乓波啦，或者你知道童年時光都係活躍嘅、快樂嘅，同埋係真摯嘅。呢種友情咧，我諗係難能可貴嘅。到今日咧，我哋同班嘅同學咧都定期咧係有聚會，趁呢個機會講講咧，我非常之尊敬嘅麥志廣老師，佢亦都係基發小學嘅副校長。佢本身係可以咁講咧，係一個非常之傑出嘅英文老師。喺我個年代，佢已經係可以用即係我哋叫聽歌啊，就學英文嘅。即係將好多人生嘅哲理啊，好多古仔咧，透過呢個語文啊，透過嗰啲歌曲咧，能夠係咧學習出嚟。可以咁講，對於今日我理解西方文化嘅一啲，特別係60年代以至更加早嘅一啲民歌，從一啲嘅民歌啊，或者當時嘅經典歌曲咧，係對西方文化嘅一啲嘅深入嘅觀察咧，係亦都對我係打下啲非常之深刻嘅基礎。亦都借呢個機會咧，係感謝麥老師嘅教導啦，感謝學校嘅栽培啦，都坦白講，我係一個比較當時係好動多言嘅同學嚟嘅，唔係好乖嘅同學，但係我覺得學校嘅價值係在於佢能夠係包容唔同嘅同學，能夠係令到唔同嘅同學咧，能夠係喺佢嘅基礎上面發展。我相信基發小學作為一個傑出嘅學校咧，係能夠充分令我領會到教育嘅一個其中好重要嘅維度，就係我哋叫做係因材施教，同埋有包容性嘅一種嘅卓越嘅教育。如果講基發同我日後創作嘅關係，我覺得係啲美勞堂咯。係啊，我係覺得我喺基發度過嘅6年歲月係好回味無窮嘅嚇，好快樂係啊。其中嘅原因咧，即係後尾細個唔會識得諗嘅，但係後尾諗翻起咧，就我覺得基發係因為佢比較細，佢比較小班，每一班嘅人數唔係好多，咁所以老師同同學之間嘅關係其實好親密嘅。咁但係我覺得由於即係因為我哋同學同老師嘅關係比較親密，同埋有好多自由去做嘢，咁所以我自己咧特別係中意上美勞堂。我記得譬如我美勞堂啦，我小學5年班。係嗰位老師，我仲記得叫陳超武老師，係啦。佢即係有一次嘅功課就係要利用嗰啲1.25公升嘅汽水樽咧嚇，嗰啲膠樽咧，自己就將佢剪咗出嚟啦，變成可能個公仔或者什麼。咁我就用嗰啲膠樽咧砌就做咗個雪糕出嚟。做咗一個雪糕新地咁樣啊，又用發泡膠啊，又成啊各樣嚇。咁我覺得呢啲課堂都係令到我培育咗我對一啲畫畫啊、視覺啊、勞作呢方面嘅創意。所以尤其是我早期嘅電影作品咧，都經常對啲即係飛機模型啊，或者一啲小道具啊，好有心思嘅設計啊嚇。我有個角色叫做手工王啦，我嘅那一天我們會飛入邊，我覺得都可能係源自呢個小學時候呢啲美勞堂嘅養分。81年畢業嘅，都好耐歷史㗎啦，已經係。咁我都有其實有翻嚟學校嘅校友會幫手嘅，咁就一路有接觸學校，咁即係有個信心喺度咯嚇。咁我希望佢入嚟開心啦，學到嘢啦咁樣咯嚇。如果硬件嚟講，就即係而家靚好多啦，即係個課室啊嘅應用嘅，即係啲工具啊、教學工具啊，即係環境啊，都靚好多啦。咁反而我諗就係冇變嘅，就係即係因為我哋係細學校啊，我哋2個班嚇，咁同我以前一樣啦。老師同埋同學之間嗰個關係好 close 嘅，佢比起其他大學校肯定 close 好多咯嚇。咁呢一個係一個即係我認為係一個即係好好嘅一個
一個重點嚟嘅嚇，即係俾我女嚟呢度讀嚇。其實我諗一個小朋友成長唔係單單淨係睇佢成績啦。咁即係我哋由細到大都講，即係老土啲咁講，就係即係德智體群嗰啲。咁其實你上去一個普通嘅課程，即係中英數啊呢啲科目係冇教到呢啲嘢噶嘛。咁就借助咗我哋依家係教會學校，咁我哋會比較着重於個學生，即係唔係淨係喺度睇聖經咁簡單，係我哋要教育聖經入邊嘅一啲好嘅嘢俾啲同學，即係認識啦，即係包括咗我自己以前都係咁樣咯嚇。咁即係我就係一部分係之後就係信咗主嘅同學啦，咁我女都係啦。咁有啲未信嘅，咁未信嘅佢哋仍然係我會睇到佢哋有一個即係幾好嘅一個 attitude 咯嚇。佢哋平時咁呢個都重要嘅。就係我哋去咗新加坡，我去交流團嗰次咧，係體驗到當地嘅文化，並且認識咗有啲好朋友。然後我而家有佢個 Gmail，有時候都可以去傾下偈咯。藝術科嘅畫畫咯，寫實咯，素描。就係因為細個嗰陣時候，我咧唔係好識用顏色筆嘅，然後咧就一直用鉛筆呢啲畫畫啦。然後咧我咧因為一直用鉛筆畫畫，所以而家習慣咗，所以就慢慢學素描咯。我諗經歷過就係即係我唔記得，因為年代久遠啦。咁但係分分鐘我同佢嘅經歷都係曾經喺呢個班房上過堂咯，好奇妙啊！而家靚咗好多啊，起碼有空調啦，即係好靚啦。我諗而家呢個年代，任何一樣嘢，即係任何一個興趣都係即係對於個小朋友都係好重要啦，即係我哋成日花好多時間係希望去發掘到一個小朋友嘅興趣啊嘛。咁如果你發現到佢有興趣嘅，梗係一定係即係培養佢啦，唔能夠打壓㗎嘛，係咪先？咁即係希望係即係唔係淨係讀書咯，即係樣樣嘢都係均衡發展咯。因為我哋係堂校合一嘅一間學校，即係禮堂，即係教會同埋個小學係喺埋一齊嘅。咁就我哋星期日或者星期六咧，我哋都有啲聚會啦，經常性有聚會嘅。咁我哋除咗喺度返學之外，我細個都係啦。咁我哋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咧，都會返到嚟學校度，可能做一啲其他嘢，同啲同學仔打下波啊，一齊去主日學啊，咁即係好多呢啲活動咯。佢而家都係㗎，咁即係年代雖然就轉變咗但係個內容咧就即係或者係嗰個即係聚會嘅形式咧都有變嘅，咁但係都係每日星期六日返到嚟咯。其實主要咧就係因為辦學團體啦，就係香港中華基督教會香港區會，咁就委派我咧就嚟到基法，咁喺應該係3年半之前啦，就係出任校監同埋校董會主席嘅。知道基法係一間好有歷史嘅學校，亦都咧坐落喺觀塘區。咁呢一部分咧，我覺得好有親切感。咁咧就因為追溯起我小時候嘅時候咧，我嘅幼稚園就正係喺觀塘區讀書。咁所以我印象嘅時候，我記得喺小山丘上邊就有一間禮拜堂，亦都有一間學校。我覺得教育喺呢個社群裏邊係好重要咯。咁特別觀塘係一個好特別嘅社區啦，佢係一個好早發展嘅社區。咁其實正係今年已經係60年啦，基法喺呢一個地方。咁喺早年嘅時候，觀塘區係有唔同嘅需要啦。正係咁樣，基法小學就喺當時成立。咁去到今日，觀塘區已經發展得係非常之好啦。咁亦都係與時並進。咁所以再一次喺呢度投入喺即係喺個社群度，係用學校嚟祝福社群，我覺得特別有意思。正就係60年，今日嘅成就其實就係我哋喺前邊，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持份者，佢哋係參與咗基法嘅發展啦。今日大家見到嘅基法，我哋係承繼緊前人俾我哋嘅一啲嘅祝福。希望未來嘅60年，我哋能夠有更多
嘅基法學生可以投入我哋呢個社群，繼續服侍我哋嘅社區、我哋嘅社會，甚至我哋嘅國家。我自己其實本身個人咧好中意玩嘅，咁喺以前未做校長之前啦，咁其實試好多唔同新嘅嘢擺喺教學入邊嘅。咁喺當中，慢慢試下，原來有一啲嘢咧係可以提升到學生興趣嘅喎。咁嗰陣時開始咧就諗到創新呢個意念啦。咁嚟基法嘅時間啦，CCC 話俾我聽，要嚟基法小學喎。最初頭咧咁其實都冇乜特別嘅感覺，但係當話係 confirm 喺呢度嘅時間，個感覺就係呢間啦。就係呢間嘅時間咧，入到嚟咧就將我自己所學到嘅嘢啦，甚至乎以前中意玩嘅嘢咧，就擺喺呢度，用喺教學入邊，讓到孩子咧即係喺玩入邊去學習啦。咁呢個就係我自己最想做到嘅嘢嘅。另一方面啦，嚟緊個世代其實變化得好緊要，知識仲係咪咁重要咧？因為 AI 已經存在咗啦。咁所以其實未來嘅世界，孩子能夠識得解決困難，我覺得係先至係最重要嘅技能嚟嘅。所以咧喺當中啦，舊年開始啦，我哋就將個課程慢慢變革，讓到孩子能夠攞一啲新嘅工具擺喺個學習上面，解決佢自己嘅困難。呢個先至係今天我哋最主要任務。所以其實我好希望將來基法都能夠即係培育到一班嘅同學仔係 future ready。